下咗度，喂喂喂！俾佢都冇。上兩邊，右邊啊！真係錄嚟。係啊，擺上網，擺咗2套上網啦。屌，標題係咩啊 ？YouTube 鴨中鵝咯。我唔係。你打鴨中鵝就有㗎啦。係啊。係啊 ，YouTube 啊。影都領嘅。屌，每個點擊率肯定唔過1啊！好彩冇嗰啲咩網上監察員一睇你即刻 delete，咁撚悶嘅條片，我唔使 delete。唔係好歸到足球啊嘛，足球阿媽有。唔係佢哋打中學啱。係。佢歸到足球點啊？係啊，但係你打鴨中鵝易揾啊嘛。哇！打足球2字頭，揾10幾頁都揾唔呢頭嘅，每一日嗰啲足球片啊多啊！唔理啊，笑比牌，笑比。黃牌。我屌大。佢乜成個太屋？即係大件太屋仔。Oh yeah！揾咗粉冰球啊！我都明嘅咩？急膠咁乜冇啦，證明你今日有適量咁樣消耗體力。冇咯，今晚瞓得腍你。一樣突破到。哎呦！陰篤地繼續我嘅康復療程。你咪即刻錄喺隔離嗰啲觀眾屌，你鏡頭一轉色。我撚樣又一次擔到嚟。而家咁靚啊，埋身。拉多啲筋真係有用。
起個地板啊！學阿鳩咁講咩跑步香都變咗嚟鏟起身，夠兩個單刀啦，賽後評分加隻。邊向邊都自己追。咁勞氣啫，我問。嬲自己嬲自己攞。3對1。哦！喂，點樣呀？得啦得啦。啲外國嗰啲睇啲。睇啱跌埋。慢啦！多。邊個亂先？亂口嘅亂定係後生嘅亂？你揾得嘛？丟㗎啦嘛！哎呀！唔緊要啊！